嗰啲細細粒啊，崩崩地嗰啲。係啊，嗰啲多數都一皮咯，一包包呢啲靚。嗰啲渣嘢。各位網友早晨啊，我係叻仔，今日分享嘅係能夠增強免疫力、補腎壯陽、滋陰滋補嘅靚湯，個名咧就叫做蟲草花螺頭節瓜湯啊！我哋又嚟到街市啦，咁我哋就先買翻2條嘅節瓜先啦。咁揀嘅時候咧就揀翻啲聚手啲、重手啲嘅，另外咧就要揀翻一啲比較大條啲、老身啲嘅啦。因為咧咁樣嘅節瓜咧先至會更加甜啦，同埋會襟煲一啲噶。跟手咧就揾阿豬肉哥哥，例牌買翻件瘦肉先，30蚊瘦肉唔該，煲湯。係啊，都冇所謂，你話事。好，唔該 ，thank you。最後我仲買到啲靚嘅半邊蓮子啊！街坊生意冇得貴，好靚呢啲，完整度好高啊！我有啲咧包咗一包包，大粒，哦，大粒啊嘛。唔係有啲會崩口啊！嗰啲細細粒啊，崩崩地嗰啲。係啊，嗰啲多數都一皮咯，一包包呢啲靚。嗰啲渣嘢。大粒得嚟呢，仲要外邊冇崩口，好完整嘅。咁呢啲就係靚嘅半邊蓮子啦。咁呢度呢，我就買咗14蚊，就有4兩啦，非常之咁抵買啊！一早起身呢，我哋就先浸咗啲乾螺頭先。咁呢度總共呢就有4兩噶。咁浸嘅時候，第一轉水呢，我哋就先洗咗佢一轉先。咁浸過嘅水呢，先至會更加乾淨噶。咁如果可以嘅話呢，就早一晚咁就去浸啦。最好就梗係放喺雪櫃菜格嗰層浸啦，咁就最好啦。浸至軟身全透呢，咁就最理想。咁如果唔係早一晚浸定，即係好似我咁嘅話呢，最少都要浸3個鐘頭至到5個鐘頭，先至可以叫做啱啱好合格可以煲得。因為呢都比較難去浸軟嘅螺頭。而用乾螺頭嚟煲湯，主要嘅原因呢就係煲出嚟冇咁濕寒啊，功效呢亦都會比較好，但係味道嚟講呢就唔及得上新鮮嘅響螺咁鮮甜啦。而響螺頭嘅屬性為涼、味甘，能夠明目，緩解心虛熱痛，平時食用就可以起到開胃消滯、養顏嘅功效。而食螺肉嘅好處呢，就能夠提高免疫力、增強抗體、壯陽壯腰、強精益氣，治療腎陽虛、陽痿、利尿消腫、去脂降壓、補腎虛等等。腰酸、四肢發冷、胃寒等就最適合食用啦。浸咗啲螺頭之後，咁呢一啲呢就係生晒嘅淮山，咁我哋準備翻10片8片到啦。咁呢度呢，我已經係浸洗咗佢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因為呢啲生晒淮山呢，都要浸到佢有少少嘅軟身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啲就係半邊蓮子啦。咁我哋用嘅時候呢，又係洗一洗佢啦。咁就浸佢。我哋已經浸到而家啦，呢度浸咗1個鐘頭到。因為咧浸咗之後咧，佢會容易啲出味，因為佢都好硬嘅啦。1個鐘頭到嘅效果咧，先至會容易啲搣咯。嗱，裏邊都會仲係有啲乾乾地、粉粉地嘅。咁呢度就用咗2兩，同埋咧佢有時咧會有啲蓮子心嘅。咁我建議大家搣埋佢。咁雖然咧呢一支咁嘅蓮子心咧係有清心火啊，有啲藥用功效嘅，不過食起嚟咧會帶有少少嘅苦澀嘅，所以我就會搣走佢咯。之後咧就輪到處理呢一包嘅蟲草花乾啦，咁就唔好買錯咗新鮮嘅蟲草花。咁我哋煲湯咧用乾品就 OK 噶啦。咁呢一包咧就買咗10蚊㗎，今次咧就用半包就夠用噶啦。浸洗嘅時候，我哋盡可能喺5分鐘裏邊清洗乾淨，因為洗得越耐嘅話，佢嘅營養咧就會更加快咁流失。咁期間咧，我哋見到有啲黑色嘅位置唔係咁乾淨咧，我哋就揀翻佢出嚟，唔好要啦。而蟲草花屬性為性平、味甘，入肺腎經，功效就能夠補肺腎、止咳化痰、扶精氣之功，能夠治療頭暈、耳鳴、健忘、陽痿等等㗎。揀一揀佢，咁就隔翻水去啦，咁就搞掂㗎啦。有啲螺頭啊、海鮮之類嘅嘢咧，我哋都加翻幾片薑入去啦。咁我哋煲湯咧就唔使話切得咁薄咯，咁啊唔厚唔薄，咁啊切幾片，咁就驅除下佢一啲
啲海鮮嘅唔好味道啦。之後就到節瓜啦，咁節瓜咧我哋揀嘅時候咧，最好就揀呢啲啦，呢大件啲嗱，呢兩隻咁樣樣。大件啲咧，因為佢啲肉質咧會耐火啲，冇咁容易煲溶啊。我哋處理佢嘅時候咧，一般呢啲節瓜咧都比較薄皮啊，所以咧我哋揾翻把刀仔去刮走佢就得，係咪啊？嗱，咁樣去輕輕刮得，咁唔會話咁浪費啲食材啊。咁我哋就刮晒啲皮先，好快我哋就已經刨晒皮啦。嗱，好乾淨啦，跟住咧就將佢切件啦。咁切嘅時候咧，咁就切得越少丁就越好啦。咁啊切少少丁，跟住我哋因翻住啦，我哋切大件啲。咁我就會將佢開咗半先啦。OK， 開一半先。咁啊視乎翻長短啦。嗱，咁呢一條咧都比較大條啦，大條我就會一開4，襟煲一啲啊。OK， 咁大件嘅。耐火好多噶啦，嗱呢條又係啊，嚟多次啦，嗱切頭、切尾之後嗱，你可以將佢一開2先，開邊先 ，OK， 之後擺翻佢。咁呢條我就唔一開4啦，咁就對翻齊佢一開3啦。OK， 就咁，咁樣咧就又好受火噶呢啲節瓜，好睇好食啊，咬落去咧會有啲口感。跟住咧就輪到呢一件瘦肉啦，好似咧嗱，次個見親我喺度睇呢件瘦肉咧，都話好抵買嘅。嗱，呢一嚿30蚊嘅咋，我都唔係咁明點解，好似越買越多咁啊！可能阿哥哥咧見到我拍佢啲嘢，可能見到佢做咗明星咧，所以越拍越抵買喎。嗱，大家真係見到阿哥哥知道嗱，沙田有知道喺邊度嘅話，記得幫襯多啲阿哥哥買啊！直情係叻仔嘅贊助商咁喎，越買越大件喎，好犀利喎！嗱，咁我哋咧就要俾翻啲鹽水去散一散佢先。例牌指定動作啦，咁其實唔使咁多水啊，因為拍攝嘅問題咧，就今次俾多咗少水喺呢個盤度。咁鹽嘅好處咧就係有啲粗沙去磨走佢表面呢啲唔好嘅污糟嘢啦，咁啦。沖洗乾淨之後就變成而家咁啦。咁如果係想去煲湯更加清澈冇油分啊咁樣咧，我哋連呢啲筋膜啊都飛埋就 OK 啦。不過瘦肉嚟講咧，其實佢啲肥膏已經係脂肪含量都好少噶啦，所以我就唔會話再去幫佢飛嘅，除非佢真係一大嚿肥膏啦。呢啲筋膜跟多個肥膏，我唔太介意嘅。咁我一般嚟講咧，都係切翻啲大件些少啊。係啦，咁我就會覺得呢啲 size 係最方便。嗱，食得又煲得，出味容易啊嘛。咁都係嗰句，就自己就最緊要啦。OK， 就咁啦。嗱，30蚊，真係越買越抵啊！真係要幫襯多啲阿哥哥買。好啦，又翻嚟呢一度啦。咁呢啲螺頭咧，其實最好就梗係早一晚去浸啦。不過好多時候我哋都唔會咁有恆心噶嘛。咁呢一度咧就由11點鐘浸到而家就5個鐘頭。咁我嚟睇下呢個狀態。其實浸佢嘅目的咧，都係浸軟咗之後咧，容易啲出味。嗱，呢啲薄益呢啲位咧，咪浸軟晒咯。咁下邊呢一個定呢嚿主要呢嚿肉位，咪仲係實實地咁咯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你話做得好嘅，梗係早一晚擺喺雪櫃浸住佢啦。咁但係我哋啲年青人嘅話嚇，冇乜預算嘅話，咪早啲即係叫朝頭早浸到去夜晚4、5點啊、5、6點，咪攞出嚟用咯。OK， 浸咗之後都大隻咗好多，係嘛？而家成隻手都係啊，呢度又係好足料啊。咁但係我哋咧洗完之後嗱，你見到佢咧好容易會有灰水，隔翻起佢先。多唔多啊？好足料啊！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咧，無論你做啲乜嘢都好啦，你唔足料咧，就算俾碗秘笈你咧，你唔跟足佢啲份量去落，你都做唔到，你覺得好失望。所以有時我哋要俾足料，你就會食到嗰個味道嘅真諦所在啦。咁咪落翻啲鹽啦，因為佢咧曬嘅時候啦，有少少黑咗呢啲位咧，咁我哋都可以捽一捽佢啊嘛，捽一捽佢會捽得甩。咁啊散一散佢先。咁如果之前有睇我去做啲急凍冰鮮嗰啲螺頭咧，我就直情開咗個螺啊，攞翻佢一啲軟綿嗰啲會分泌毒素啊啲位出嚟。不過呢啲咧就已經幫我哋去咗咁樣咯，係啊，去得好靚添啊！咁我哋就過翻佢咯，過翻水佢。嗱，咁啊起碼都要過翻佢2、3次水啦，都係要盡快啦，當然係啊，逐晒嘅。咁逢係呢啲外皮呢啲位咧，因為呢啲肉位咧係見光嘅位嚟嘅，
所以容易啲會有啲污糟嘢喺度咯。咁後邊呢一踩嘢咧就喺個殼裏邊啊嘛，即係呢一抽嘢喺個殼裏邊咧就好乾淨嘅，係呢嚿主要呢嚿肉位啊嘛嗱。OK， 咁我哋捽一捽佢啦。好 OK， 又搞掂。補充翻少少啊，咁呢一隻咧半邊蓮子咧浸到幾時咧？浸到佢而家咁。一撳落去咧有啲軟，但係又話唔係話咁容易一攣落去碎晒嘅就 O K 嘅啦，即係偏向軟身就可以夾翻起佢。出水嘅時候咧，我哋凍水咧就擺定多1、2、3片薑片入去出住先，留翻幾片咧我哋嚟煲湯用嘅。咁因為咧始終螺頭咧，我哋俾多2片薑落去就有啲着數啦。咁啊煲滾再算。水滾起咧，我哋就先將呢啲螺頭都出水，因為螺頭咧比較乾淨一啲。咁就如果你將個次序倒轉咗咧，擺有啲瘦肉落去出咧，咁呢一盤水咧就會濁晒，咁你又要再煲水。所以我哋飛水咧就用翻一啲乾淨啲嘅食材咧，就出咗水先啦。同埋呢啲出水嘅時候咧，真係1分鐘內完成就好啦。咁我哋做一個表層嘅一個殺菌嘅啫。咁啊殺得太耐嘅話咧，佢啲味道就流失㗎啦。所以唔使咁耐，1分鐘內完成啦。咁如果你擔心有1分鐘咧，其實我都係20零30秒到做一個輕輕灼一灼嗰啲污糟嘢咁樣嘅啫。OK， 嗱有少少收縮咗就 OK 噶啦。再一次水滾啦，我哋先至殺埋呢啲瘦肉啦。嗱咁瘦肉啦，都係再三咁去再講多次啦。凍水去飛又得，熱水飛又得，就翻你自己，冇話一個完美嘅答案嘅。不過瘦肉嘅飛水咧就要飛耐些少，因為啲水咧都未滾得起，同埋佢啲血水咧嗱，我會烚到佢點樣樣咧都係表層變白咁啊 OK 收手啦。好啦，變晒白色，冇晒紅色咁啊起得。OK 就咁。今次個水量咧都比較多材料啊，就要出場呢個大煲啦。咁水量咧就先落咗呢個2000落去先啦。因為要煲耐些少啊，所以我哋都焗住要俾個大煲落去先啦。咁就俾夠3000水啦，約莫嗱爭少少嘅啫，3000水。嗱最緊要個煲咧夠多位，大家記得要換翻個大煲。跟住就可以開火啦。咁一邊開火，咁我一邊咧就落埋啲螺頭啊，因為呢啲螺頭好受火嘅，咁啊墊咗底先。正。跟住就到瘦肉啦，呢啲內火嘢我哋都放晒落去先。之後節瓜啦，嗱最緊要大把件啊！呢度斤零嘢嘅節瓜放落去嚇。係啦，同埋呢個椰棗啊，咁啊落翻幾粒落去，調一調味，咁就有少少自然嘅甜味啦。跟住之後呢一個啦，蓮子啦，半邊蓮，同埋揼翻幾片薑片，因為始終有啲螺頭咧喺度，咁就8搭嘅淮山啦。同埋淮山咧，我覺得用翻一啲生晒嘅好啲啦，冇硫磺啊嘛，咁啊由得佢煲翻起佢咯。滾起咗咧，我哋就先煲60分鐘先。咁頭嗰15分鐘咧，我哋就用一個中大火嚟去煲，咁就逼一逼嗰啲螺頭出嚟。好啦，1個鐘頭之後，咁我哋咧就要加埋呢啲蟲草花落去啦。咁蟲草花咧真係最尾先好落啊，因為咧佢唔受火啊，煲得太耐嘅話咧，反而佢嘅功效咧係會流失嘅。咁啊就揼埋啲蟲草花落去先，維持住呢一個火力咧，就煲多半個鐘就可以啦。到咗最後嘅10分8分鐘咧，我哋就要落翻少少鹽，咁樣咧就會燃點起啲螺頭啊、海鮮啊啲味道，咁啊少少 OK 啊，咁啊1個茶羹左右啦。開嚟睇下咩環境先，哇，超級香，等我試一試先。嗱，呢一煲湯咧，唔好睇佢咁好似好少水咁嘛，其實個煲湯嘅煲底咧成好多湯㗎，一陣又話煲江水啊，你睇下幾濃郁啊！哇，好清甜啊！呢啲節瓜咧非常之咁清甜喎，同節瓜味夠晒味。嗱，如果咧你用啲螺咧好大隻嘅話咧，即係我呢啲叫細隻啦。咁如果你用嗰啲好大隻好厚肉嘅話，煲夠佢2個鐘都冇問題嘅。因為其實佢而家咧都仲未話叫做煲得透佢啦，都仲係有即係裏邊仲有少少實實地嘅。如果你煲得耐嘅話咧，裏邊就會更加軟身咯。
即係咁，但係我呢啲食起嚟咧未出晒味啊嘛，咁就會好有螺味咯，仲有 OK 噶啦，正唔正啊？嗱，節瓜最好啊，男女老少都啱食啊，節瓜不寒不凍啊，咁啊濃唔濃郁啊，自己睇啦，濃唔濃郁啊？OK。今集能夠增強免疫力、補腎壯陽嘅蟲草花螺頭節瓜湯咧就完成咗啦。咁如果認為食譜有用實用，又或者試過煲嚟飲，覺得好飲有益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咧。拍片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有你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今集嚟到呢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終於咧又到我試食嘅時候啦！嗱，都提一提大家嗱，你睇，你要煲得嚿節瓜完整咧，真係要切到咁大，呢度2隻手指咁厚，即係原本仲要再大啲啊，幾完整，好夠腍啊嗱，幾腍，好好味㗎！呢個節瓜索晒啲汁啊嘛，啲螺頭啊幾鬼多料啊！咁就有機會試下啦，正唔正？有得睇冇得食，好嘢，拜拜。